嗱，佢咧就話啦，請一個專家去同佢管理嗰個物業咧，點解會好咧？Justified by 即係話咧，即係因為 owner 咧可以唔出席 ，absentee ownership 即係話 owner 咧可以唔使去嗰間屋，唔使去打理任何嘢，咁所以呢個就係答案啦。但係咧，佢 B 咧 technology advancement in building concept，building 咧越嚟越先進，其實越嚟越先進唔等於話真係要請個專家去做嘢噶嘛，先進應該係自己嚟啊嘛。Vacancy factor high than normal，如果嗰間屋係好多吉嘅，即係例如話4個單位 ，vacancy factor 成日咧都係有3個吉咗嘅，空咗出嚟嘅。咁我哋最好請一個專家入去 property manager， 唔係嘅。點解？你成日都吉嘅，你只要將個價錢降低就得㗎啦。係啊。Urbanization 有間屋4個 unit 嘅，佢成日周圍都係城市化嘅，咁樣都唔影響到話我要請定唔請，所以就係因為 owner 啦，佢因為而家咧啲人啊越嚟越有錢咧，佢識得越嚟越慳啊，所以 property manager 啲飯係好吃香嘅，因為我哋考咗呢個牌之後咧，只會越嚟越多機會做，因為第一唐人擁有屋越嚟越多，我哋識講廣東話、國語、英文。第三，只要我哋喺呢方面都專啦，同埋咧手腳一定要乾淨，千祈唔好話自己個信用唔好，咁咧人哋 property manager 因為好多 cash 數咧要過數，人哋就會俾你做嘢。